好多人都唔敢相信，將各種嘅雜糧放埋一齊，整出嚟竟然喺度所有人都冇辦法企絕嘅營養美食。相信好多人都未見過，亦都未食過，而且好多地方咧都買唔到嘅添。嗱，平時中意食雜糧嘅姊妹，咁今日啲視頻咧，你哋認真睇好啦。首先我哋喺大碗度加翻半碗嘅黃豆，半碗嘅大米，同埋半碗嘅小米，用清水將佢哋清洗乾淨之後咧，提前浸翻1晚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呢個就係浸咗成晚嘅效果啦。每一粒食材都吸爆晒水分，跟住我哋將佢瀝乾水分，倒落個泡沫機度，加翻250毫升嘅純牛奶，同埋一啲啲嘅粟米粒，按我所見將佢打成細膩嘅粉漿。呢度咧，我哋盡量打多幾次，打得越細膩整起嚟口感就越好噶啦。全部打好之後我哋倒落個大碗度，按照自己嘅口味加翻啲白糖。重點嚟啦，我哋另外準備一隻細啲嘅碗，加翻3克嘅內高糖酵母，同埋一啲40度嘅溫水，咁樣啲酵母就係充分攪勻同埋發揮作用噶啦。嗱，好多姊妹平時整發糕之所以失敗咧，往往就係冇揀啱內高糖酵母，同埋你酵母咧搞得唔夠均勻徹底，而死飛啦嘛。跟住我哋少量多次咁加入麵粉，一邊加一邊攪，直至佢見唔到乾粉，變成呢種黏稠嘅麵糊狀態，咁就得噶啦。然之後我哋冚翻個保鮮膜，等佢發酵至2倍大。趁住呢個時間，我哋準備一啲錫紙小碗，搽翻一層食用油防黏，有條件嘅仲可以撒翻一層黑白芝麻，咁樣食起身咧就更加香啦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分享嘅每一道美食咧，都會將細節同埋重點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。如果你覺得有用嘅話，我可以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呢個時候麵糊已經發酵好啦，我哋用筷子攪下佢，排下氣，然之後倒落個模具度，大概60滿就得噶啦。跟住再將表面夾平整，輕輕咁震佢幾下，震出啲氣泡，然後就可以放落個蒸籠度2次發酵噶啦。嗱，好多姊妹就問老王啦，咁我哋呢個發酵究竟要經過幾長時間呢？其實佢係唔固定時間噶，因為我哋每次發酵咧，其實溫度都係唔同嘅，甚至乎咧，我哋用酵母同麵粉都係唔同嘅，所以咧，我哋只需要見到啲麵糊體積變大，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而家麵糊已經發酵到8分滿，咁就得噶啦。跟住我哋喺表面再加翻一層紅棗，豐富下口感。等水滾之後可以計時，大概蒸30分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記得蒸好之後千祈唔好心急住打開，我哋再焗多5分鐘，咁樣啲發糕先至唔容易塌落嚟縮翻氣噶啦。夠鐘啦，大家睇睇，哇！咁樣蒸出嚟嘅發糕真係鬆軟得嚟又香甜，比麵包唔知好食幾多而且多啲食粗糧咧，真係好事多多噶。特別啱晒屋企老人家同埋細路仔。Yummy yummy。真係濕碎麵包冇得彈，正並且做法係咪好簡單咧？嗱，學識嘅姊妹快啲嗱臨收藏起身試下啦！